咁咧，我哋選擇咗係俾我哋女女喺 BBology 度上 playgroup 咧，主要原因因為當其時就係經我哋個朋友介紹啦。咁佢個小朋友咧，之前咧就個性格咧會比較活潑好動啲啦，咁就唔係咁聽指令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真係親身見到咧，佢已經上咗差唔多3個月堂之後咧，佢表現真係坐定定，同埋係好肯聽指令咯。我就覺得 BBology 真係幫到我哋啲新手父母啦。咁始終我哋女女都係第一個，其實就冇乜經驗嘅，都好多謝 Miss Connie 一路俾到啲指導我哋啦。因為其實我哋都有上過其他坊間嘅一啲 playgroup 嘅。咁 BBology 最唔同嘅地方就係咧，佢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教識爹哋媽咪究竟喺屋企點樣同佢玩，唔單單咧上堂嗰1個鐘嘅。翻到屋企咧，其實我哋會繼續延伸啦，我哋會同小朋友做唔同嘅活動啦。譬如之前我哋都試過見到小朋友啲專注力唔夠，Miss Connie 都會教我哋用嗰啲方法咧提升小朋友嘅專注力。咁我覺得呢方面咧對我哋嚟講都好大幫助，特別係對我哋新手父母啦。咁我哋其實都唔係好識得咁樣去教小朋友，咁所以整個過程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好滿意。女女其實個進步都好大嘅喺呢度上完堂之後。